食完海尼太太整嘅豐富晚餐之後，間屋入面暖粒粒，但氣氛一下子變得凝重。露西首先開口，聲音細細地：海尼先生，圖姆納斯先生，到底發生咗咩事啊？海尼先生嘆咗一口氣，搖頭：真係好唔好彩，佢俾白女巫嘅手下捉咗，仲係親眼目擊嘅鳥同我講㗎。最後見到佢哋係向北面帶走，你哋都知北面代表咩啦？三個小朋友面面相覷，蘇珊忍唔住問：但係我哋唔知啊。海尼先生沉咗一沉，北面就係白女巫嘅城堡方向，去到嗰度嘅多數都變咗石像，永遠返唔到嚟。露西聽到呢度，眼淚差啲跌出嚟。如果唔係因為我，佢根本唔會出事。我哋一定要救佢㗎。海尼太太溫柔但堅定：孩子，我相信你哋有心，但你哋點樣闖入佢個巢穴，仲要生住走返出嚟？彼得開始急，咁我哋可以扮小販，趁佢唔喺屋企偷偷入去。總之一定有辦法嘅。圖姆納斯先生為咗救露西，差啲送命，我哋點可以咁選？海尼先生搖頭：唔得㗎，亞當嘅兒子，你哋再聰明都鬥唔過佢，除非亞斯蘭回來。一聽到亞斯蘭呢個名，四個小朋友心入面同一時間震咗一下，好似春天第一陣暖風吹過咁，莫名其妙嘅希望湧上心頭。蘇珊問：亞斯蘭係邊個？海尼先生眼神變得嚴肅：佢係國王，係森林之王。佢唔係人，佢係獅子，真正嘅百獸之王。只要佢出現，白女巫嘅冬天就會結束。愛德蒙細聲問：咁白女巫會唔會將佢都變成石頭？海尼先生忍唔住笑：佢？白女巫咁望佢一眼，都算佢有種啦。海尼先生仲背咗一首古老嘅詩，講到亞斯蘭吼一聲，悲傷就會消失，佢鍾毛一抖，春天就會返嚟。彼得聽完，深呼吸：咁我哋要去見佢。海尼先生點頭：係啊，我收到口信，亞斯蘭約咗你哋喺石台見面。但講到一半，露西突然皺眉：等等，愛德蒙呢？全屋即刻靜晒，大家衝出門口，大雪遮住晒視線，點叫都冇回音。返到屋入面，蘇珊忍唔住喊：如果我哋冇嚟就好啦。彼得問海尼先生：而家點算？海尼先生已經着好雪靴，即刻走，一秒都唔可以留。彼得仲想分隊出去搵人，但海尼先生打斷佢：唔使搵啦，我知道佢去咗邊。三個小朋友拎住，海尼先生深深望住佢哋，佢去咗白女巫嗰度，佢背叛咗你哋，
蘇珊想反駁，但講唔出口，因為佢哋心入面都知道，愛德蒙嘅樣子早就露晒馬腳。海尼太太補充，如果佢聽到我哋講亞斯蘭，咁白女巫一定會即刻出發，喺半路攔住我哋。海尼先生臉色變得好凝重。如果佢知道你哋4個都喺度，佢今晚就會嚟捉你哋。屋內一陣死寂。海尼先生終於開口，走，而家就走，去搵亞斯蘭，係唯一嘅生路。